歡迎大家嚟到 Jam Channel。大家頭先見到隻黃色船仔，估唔估到我哋去咗邊度郊遊呢？今次我哋同幾個小朋友行蕉坑自然教育徑去咗三星灣啊！大家可以用上表列嘅交通工具嚟到西貢北港獅子會自然教育中心。大細 M 細個嘅時候呢，已經嚟呢度玩噶啦。除咗搭巴士同小巴，大家亦都可以揸車入嚟噶。呢度有停車場，不過車位就唔係好多啦。如果要揸車入嚟呢，就要一早入嚟啦。如果大家行我哋今次介紹嘅行山路線呢，我就建議大家坐公共交通工具嚟。今日嘅行程呢，到最後我哋係會搭返街渡去白沙灣碼頭嘅。蕉坑自然教育徑嘅起點呢，就係一間叫做聰明茶座嘅社企餐廳附近。喺聰明茶座旁邊嘅中草藥園後面呢，就會見到蕉坑自然徑嘅入口噶啦。蕉坑自然教育徑位於西貢蕉坑嘅特別地區，係香港最短嘅自然教育徑，全長大約700至800米。呢條路徑呢，可以通往麻蘭屈、白馬咀同三星灣。一起步呢，大家就要行大約5分鐘嘅長樓梯。不過過咗呢段長樓梯之後呢，路徑就比較平坦噶啦。教育徑兩邊呢，仲有大樹遮陰，大家可以好舒服咁樣慢慢行。隻蚊咬咗你啦，好似有少少痕，係咪啊？出發啦，去麻蘭屈啦。粟米味百力滋啊，好似好正咁喎。我哋要去麻蘭屈咯。咦？對面海啊？邊個對面海啊？前面有個分叉路口，大家繼續靠右行就可以啦。好，繼續向住條大路。好啦，我哋去前面個艇嗰度休息下，飲下水先啦。百力滋啊！頭先我哋喺涼亭嗰度休息咗大約10分鐘，依家呢係11點07分，我哋又繼續出發啦。呢段路呢仍然係非常之闊落同埋平坦，有個窿仔可以行出去望下喎，睇下有咩風景睇先。照高啲俾大家睇下，不過前面有幾條電纜喺度。哇！前面嗰位妹妹行得好快喎，食咗嘢之後做咩？有個口罩掛咗喺度，仲有支棍添喎，咁樣吹走咗個口罩噶咯。出去睇下啦，呢度就開闊好多啦，個風景。頭先呢，前面都有條電纜仔，係啊，呢度可以出嚟啊，好靚啊！呢個牛尾海嚟嘅應該。哇！喺呢個係老伯伯嚟嘅喎，真係扮得幾似喎又。之後呢，就係一段落山嘅路，呢度嘅樓梯級呢都唔算好高，細嘅小朋友呢都應該應付到嘅。我哋見到少少白沙灣啊！識唔識呢3個字啊？識唔識呢3個字啫？啊，識喎，叻仔喎，學識咗嘢啦喎！真正嘅喪屍出現啊！好啦，我哋依家又嚟到呢個分叉路啦。咁呢，仲有0.7公里可以去到麻蘭屈，或者行1公里去三星灣嘅。好啦，討論完一輪呢，啲小朋友呢已經自己衝咗上去三星灣嘅路線啦，因為佢哋好想玩沙灘，所以我哋今次就唔去白馬咀啦。妹妹都好努力啊！我哋仲遇到人玩越野單車添喎。係啦，落沙灘咯。剛才呢行咗大約5分鐘嘅上山路，之後呢又行返啲平緩小徑啦。
得意嘅呢棵，啲樹葉望落有啲似荷蘭豆喎，即係豆嚟㗎，一塊塊嘅喎。入邊嘅豆嚟嘅。係喎。嗱，我哋聽到好多人聲啊，應該差唔多到啦，三星灣。我哋今次嘅旅程呢，其實係2022年嘅4月份去嘅。嗰陣時呢，政府管轄嘅沙灘都仲未開返，三星灣啦，依家冇人啦，所以結果啲小朋友呢，就冇喺三星灣玩啦。哇！今日好風啊，好大風啊！由獅子會行過三星灣呢，大約要行3公里。我哋嚟呢度嘅時候呢，咁啱係復活節假期。小馬媽媽呢，仲準備咗好多雞蛋仔俾小朋友玩 Easter Egg Hunt。容易揾啊！咁使唔使一間再揾多次啊？不如啲小朋友依家喺度揾雞蛋啊！哇！中大獎啊！你今次開心啊！你打開嚟睇。揾到啲雞蛋之後呢，啲小朋友最開心嘅呢，就係打開雞蛋入邊食入邊啲糖啦。咩嚟㗎？你嗰個？因為啲小朋友呢冇得喺三星灣度玩，但係又好想玩沙玩水，所以呢，我哋就決定喺三星灣搭船去麻蘭屈啦。搭5分鐘船呢，我哋就去到麻蘭屈啦。喺麻蘭屈呢，有條麻蘭屈村，呢度呢，應該仲有少少人喺度住嘅。聖誕鐘我哋呢都有見過人嚟爬獨木舟，佢會返嚟嘅架船。我哋而家呢就參觀一下麻蘭屈村先啦。我哋呢就揾咗個石灘休息同食啲嘢，小朋友呢就喺嗰度玩咗成個幾鐘啊！小朋友喺石灘玩緊嘅時候呢，就係最啱 M+8 放航拍片嘅時間啦。請大家細心欣賞麻蘭屈一帶嘅風景啊！我哋呢喺麻蘭屈逗留咗1個幾鐘，到大約下晝2點呢，我哋呢就搭船離開啦。嚟到返嚟麻蘭屈村呢個碼頭嗰度啦，等船返去白沙灣咯。希望大家鍾意我哋今次嘅分享，讚好、留言同埋分享呢條短片俾你嘅朋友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參加 Jam Channel 搞嘅小朋友淨山活動呢，歡迎大家留言俾我哋，話我哋知。到有下一次淨山活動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通知你啦。如果唔想錯過我哋其他嘅資訊，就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亦都歡迎大家追蹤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，仲有我哋嘅 IG 睇靚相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